今晚煮呢個番茄洋葱湯加片薑。咁點解要煮呢個餸呢？呢個湯呢？因為傷風咳咗好耐，食下洋葱番茄睇下有冇幫助。我煲呢個湯呢，冇乜技巧嘅，都唔知切晒落去啊，煲腍佢。攪碎佢，因為洋葱呢，聽聞話對呢啲傷風感冒幾好，所以呢，我而家落2大個嘅，真係好奇怪，搞咗咁耐呢，都冇少少乸眼，唔知點解。咁啊，切咩形狀都冇乜所謂，因為呢，最後尾我會攪碎佢。呢個湯咧都要煲翻一定時間，如果唔係咧，啲洋葱咧就會好辣，要煲翻一段時間至會甜。如果唔怕煩咧，可以兜下啲洋葱先。咁啊，落幾多個洋葱，落幾多個番茄，隨得你自己中意。差啲抌咗嚿薑，薑咧就〜因為咧，我最後尾會攪碎佢啊，所以會好辣，唔可以落太多。番茄係一樣啦，你切咩形狀都冇乜所謂。如果你唔係諗住攪碎佢咧，梗係切翻細粒啲好啦。如果有茄膏咧，可以加啲茄膏落去嘅，因為茄膏咧喺啲濃縮咗嘅番茄咧，好有番茄味。我唔知有冇咧，竟然俾我發現罐茄膏，我會落半罐咧。哇！啲咩罐頭刀嚟㗎？中間空心得，咁啊好簡單，落晒啲落去就算㗎啦。洋葱呢，煲耐啲啊，甜啲。番茄呢，又係要煮過呢啲營養至出嘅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啊由得佢滾，大火完跟住細火慢慢漚到啲洋葱甜甜地啦。冇咗啲辛辣味呢，就攪佢。茄膏一陣間至落，滾起咗呢，就較翻慢火去。啲洋葱呢，要煲翻。我諗起碼1個鐘頭至腍啊，由得佢慢慢煲。細火咧都煲咗1個鐘頭，咁啊睇到啲洋葱都腍晒。咁咧我就用呢個攪拌嘅咧攪碎。呢個咁嘅嘢咧唔係好貴嘅，就200幾蚊，我覺得相當好。基本上咧都變咗溶咁噶啦。如果覺得想幼滑啲，咪搞耐啲。其實而家咧加啲鹽啊，加啲糖啊咁啊飲得噶啦。不過我想去濃少少咧，我就加1大斤嘅茄膏啊。因為有茄膏咧濃好多嘅。咁啊由得佢滾翻去。咁大煲湯咧，就落翻啲鹽，落翻啲糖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嗱，中意可以落啲檸檬汁啊，等佢酸少少。又可以落啲香草又得。基本上呢個湯咧好唔好飲咧，就好在乎於你中唔中意飲嘅啫。如果你唔中意飲番茄洋葱咧，點煲你都唔會中意飲噶啦。咁啊飲得噶啦，開餐。講漏咗一樣嘢，呢個湯呢，雪凍咗呢仲好飲。